芋頭潤腸雞粒煲仔飯，歌仔都有得唱。秋風起時食臘味，冬天食煲仔飯，點少得呢個臘腸同埋潤腸呢？嗱，雖然咧潤腸同臘腸好相似，但其實咧做法係唔同㗎。潤腸一般係用鴨潤嚟做嘅，特別油香豐富㗎。首先咧，用攝氏60度嘅熱水咧浸呢個冬菇3個鐘頭。啲冬菇水咧留翻起一陣間，愛嚟煲飯嘅。冬菇咧就切走個頂啦，然後咧切粒，用鹽同埋糖撈勻咗佢，再落油，再撈勻佢，係醃一陣。雞髀肉最好咧叫個雞檔咧就幫你起皮起咗骨，翻嚟切成啦，好似冬菇一樣咁大細，落鹽啦、生抽、糖、胡椒粉同埋呢個酒，攪勻咗佢之後，再加入生粉，再撈勻啦，落埋呢個油，攪勻咗佢咧，係醃佢半個鐘。嗱，蝦米咧用水浸佢咧係3個字，就將啲蝦米切到同呢個冬菇咧係差唔多大就得噶啦。甜菜脯咧沖一沖水之後咧切條啦，就再切粒。呢個比冬菇咧要細一半嘅，因為咧佢係比較鹹。潤腸咧就切厚片啦，一塊咧就開2。準備一個細煲啦，燒熱個煲之後咧，加入豉油、老抽、糖同埋水，煮到咧比較濃結一啲咧，就落埋麻油，攪勻就熄火，倒入一個細嘅碗啦。一陣間咧係同飯一齊食噶。嗱，我哋芋頭咧又切粒啦，比冬菇咧係大啲嘅，1.5 cm 闊度到啦。煲飯之前30-40分鐘啫，將啲米咧洗佢2次啦，隔晒啲水出嚟，再倒入啱嘅水分同埋呢個冬菇水，咁我嚟浸米咧係半個鐘。咁浸好嗰啲米之後咧，隔晒啲水出嚟。嗱，啲水咧千祈唔好倒啊，一陣間咧係愛嚟煲飯嘅。中火咧燒熱個鑊啦，將半杯嘅油燒熱去到攝氏150度。我哋倒咗呢啲芋頭粒落去，炸佢大約4分鐘到啦，金黃色咧就可以攞出嚟啦。同一隻鑊，我哋倒走啲油，只係留翻1湯匙嘅油，用中火燒翻熱啲個油，落蝦米去嚟爆香佢，就落呢個冬菇，再爆香咗之後咧，就可以落埋呢個潤腸，炒咗大約係20秒啦，再落埋甜菜脯，再炒勻佢之後咧，就可以咧係熄火，就拎起晒啲材料啦。喺同一隻鑊加翻大約半湯匙油啦，中細火咧炒呢一個雞肉，大約炒佢45秒就得噶啦，唔使熟晒嘅。用另外一隻鑊，中火燒熱咗個鑊之後咧，落些少呢個油，爆呢一個薑，就再落埋葱啦。爆香咗之後咧，就落埋米，炒米咧係2分鐘，熄火。將呢一個浸米嘅水啦，加入半茶匙嘅鹽，將炒好嘅米擺落去個瓦罉嗰度，落埋浸米嘅水，冚蓋，用中小火煲佢4分鐘。加入芋頭粒，轉做細火，繼續咧係煲佢8分鐘。我哋將頭先炒過啲料鋪晒咧喺上邊啦，轉咗係細火，再煲佢8分鐘。我哋係熄火焗佢2個字嘅。燒熱個煲，落1湯匙油，喺個葱上邊落少少鹽，等個油熱嘅時候咧，將啲油灒落呢個葱嗰度，攪勻佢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將呢啲葱同埋油啦，倒落去呢個飯面嗰度，咁就完成㗎啦。